今日咧，我哋咧喺淘寶買一個新嘅咪翻嚟嘅。咁話説就係有啲人咧投訴啦，我啲片嗰啲音質有啲太差，聽唔清楚我講緊啲乜嘢。咁我就淘寶買咗一個新嘅咪。咁咧其實佢就1蚊一個幾嘅啫，好平嘅，連運費都唔使俾。咁而家即刻試下佢個質量如何先。咁1蚊貨仔咯，我唔 expect 佢有啲咩咁勁啊！喂，聽唔聽到？咁可能聽唔到，可能聽到啦，可能個咪已經壞咗。咁我而家即刻睇下，趁呢個機會即刻講解一題 MC 啦，順便等陣攞翻支筆出嚟先。咁我哋咧選擇講解咗2025年第一題 MC。咁我第一題嗰度都好簡單，但係我哋都係要講解下。咁第一題就問呢一個 Which of the following combination represents the number of subatomic particle of an n ion？n ion 咧即係佢係帶一個 net 嘅負嘅 charge 嘅。咁負嘅 charge 即係點咧？即係 electron 係大過正嘅 proton，因為 electron 係負噶嘛。咁 electron 負 proton 正，咁負大過正，咁佢自然就 net 就會負嘅。咁 neutron 就唔關事嘅，成行唔使睇。咁我哋睇下逐個選項睇先。electron 大過 proton， 咁 A 嘅答案就係、是、咁。我哋睇埋 B、C、D 啦。咁呢個 electron 同 proton 一樣咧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定義上嘅 atom 啦。atom 係 no charge 嘅，其實係。咁下面呢一個咧呢個正大個負，呢個就係 cat ion 啦，呢個都係 cat ion 啦，呢個正大個負。咁呢係我都幾肯定答案係 A 嘅，我哋就唔 check 答案啦。咁呢條片就去到呢度。